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arrie。相信大家都知而家個市都慢慢升緊啦。咁屯門呢，仲有咩400萬樓下嘅貨？咁今日會同大家睇一個屋苑啦，景峰花園。咁我哋而家已經到咗樓下啦，今日都揀咗2個比較優質嘅單位，同大家一齊上去睇睇。咁我哋依家就身處個單位入邊啦。咁呢個呢係景峰花園2座中層嘅 K 室。咁呢個單位就實用面積423尺啦。咁業主都要做翻簡單嘅裝修嘅。咁呢個單位呢，業主叫價就係365萬啦。咁我哋簡單望一望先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個廚房先。咁可以睇到佢廚房呢，其實佢個瓷磚係都換過嘅。咁個廚房都有窗啦。咁個灶台下面呢都係啲擺嘢位啦。咁個灶台上面呢都做翻咗幾個櫥櫃嘅，都可以擺到嘢㗎。個廚房睇起身都四四正正㗎，都算企理㗎。好啦，咁廚房呢邊出嚟呢，望到其實業主呢邊呢就做咗一排嘅日牆櫃啦。咁我哋打開佢個櫃啦，望一望，咁其實佢儲物空間都好足嘅，佢個櫃入邊都好新嘅。咁呢度呢，其實就業主做咗一個凹位啦，可以擺到啲嘢嘅。咁下面呢一排呢都係鞋櫃啦。咁呢個櫃拉開，基本上都係放下啲襪嘅一啲雜物嗰啲啦。咁下面就係放鞋嘅地方。再望翻個廳啦，咁成個廳呢，其實係一個鑽石型嘅一個間隔啦。雖然個廳係鑽石型啦，但係其實只要花少少心機嘅話，其實呢個間隔都可以擺到好多嘢都實用㗎。咁個窗出邊呢，其實就係望翻條公路啦，同埋下面有個籃球場嘅。咁個方向呢，就係望住西北嘅。我哋再調翻個鏡頭啦，望得仔細少少，成間房都四四正正、企企理理㗎。牆身就係一個黃色嘅主調啦，而且佢梳化呢度呢，有啲儲物空間嘅，打開都可以擺到嘢㗎。如果喺景峰嚟講嘅話，其實呢個單位嘅裝修都唔差嘅，而且佢入邊嘅佈局㗎、日牆家私啊都實用㗎。睇完個客飯廳之後呢，我哋跟住再入翻間房望一望。間房呢，長就2.11米啦，闊就2.05米啦。個窗嘅方向呢，景觀其實都同個廳嗰邊望得差唔多嘅，都係望翻下面個公路啊、籃球場嗰度嘅。因為之前嗰啲居屋呢，基本上大部分都係俾翻啲家庭客啦，所以佢啲房都好實用㗎。跟住我哋再睇翻佢個沖涼房。咁個廁所呢度呢，就比較簡單少少啦，都冇咩裝修，但係個廁所佢本身有個窗嘅文廁嚟嘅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有睇開一啲可能其他居屋嗰啲比較殘裝少少嗰啲啦，其實呢間嘅廁所呢，叫做比較出色少少嘅。咁個浴室呢，其實都算企理㗎，係乾濕分離。相比其他之下，其實個浴室都算企理㗎，冇咩漏水啊、滲水啊，特別核突啲嘢。跟住我哋再睇埋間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，長就大概2.67米啦，咁闊呢就大概係2.29米啦。因為而家個市都慢慢升緊啦，咁而家屯門其實都好少話有400萬以下啲貨啦。咁呢間景峰花園呢，我覺得個價錢啊同埋佢嘅性價比都叫做出色嘅，咁都想介紹翻俾大家望一望。如果大家都有興趣想買翻400萬樓下啲貨呢，唔知買咩都可以睇翻我條片先了解下啲屋苑先。咁我哋依家去睇第2個單位先。咁而家個單位呢係3座中層 A 室嘅。
咁就面積咧都係423尺啦。咁呢間業主係前段時間做咗全新嘅裝修。咁都係跟住個鏡頭簡單嘅望一望先。咁大家可能見到佢上面嘅燈飾咧就一閃一閃嘅。咁呢個其實唔係佢燈嘅問題啦，係因為相機影嗰時咧聚焦唔到啊。入咗門口嘅右手邊呢，就係個廚房啦，咁業主就將佢改翻咗一個開放式廚房。佢廚房側嘅裝修同埋色調呢，都係大家人比較易接受啲嘅。香港嘅廚房同埋廁所係裝修最貴嘅兩個地方啦，咁其實呢間就買翻嚟應該都唔需要點大質噶啦。成個廚房啊、洗手盤啊，全部都得晒噶啦。再調翻個鏡頭俾大家望得仔細少少啦。呢度就係個客飯廳嘅位置啦。個窗呢邊望出去都開揚㗎，咁前面嗰個黑色嗰棟呢，就係月半山，望住月半山嘅方向嘅。咁個方向呢，就係望住北噶啦。再入埋間房嗰度望一望，間房呢都實用㗎。咁佢個窗嘅景觀其實聽講同景啦，都係望翻住月半山嗰邊。出返嚟就睇下佢個廁所啦。佢個廁所其實都有啲驚喜㗎，都裝修得靚晒㗎。佢個牆身啊，所有嘅電器啊，全部都換晒嘅。仲係個乾廁啦。沖涼房都係乾濕分離。我哋以一個由下往上嘅鏡頭俾大家望得清楚少少。洗手盤位置啦，呢度。佢個鏡呢，其實設計得好似酒店嗰啲啦，咁電一電個掣都會發光嘅。沖涼房嘅內部啦，成個廁所都以唔同嘅角度俾大家望得清楚少少。最後啦，我哋再睇埋佢間主人房啦。呢個單位呢，其實喺景豐400萬樓下，其實呢個單位算優質嘅。咁我相信呢個單位呢，應該都賣出去都唔難嘅，應該都講緊係呢段時間嘅事。相信大家有了解過樓市嘅朋友都知，其實呢排嘅二手啦，燒埋少少裝修，價錢平少少啲貨呢，基本上都做得好快㗎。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點翻我哋 YouTube 條 link WhatsApp 聯絡我哋啦。咁呢條片到呢度差唔多噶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，記得關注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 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啦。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